歡迎嚟到蠔油天地，我哋今日就嚟到首爾啦。我哋而家就喺星空圖書館影下相啦。你睇下後面個書架，幾高幾壯觀，好多當地人都會嚟睇書嘅。不過我就唔識韓文啦。嚟到呢個咁高嘅書架，梗係做下 pose 先啦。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呢個書牆，呢棟書牆咧係13米高㗎。有關於 Elon Musk 全球首富嘅書喎，不過係韓文書嚟嘅。哇，書牆好高啊！唔知啲人點樣擺啲書上去最高嘅位度呢？我哋去完星空圖書館之後，我哋就嚟到首爾水族館啦。未買飛之前已經有魚睇啊！唔知係咩魚嚟㗎啦？我哋睇下先。哇！要話知啊！呢度仲有熱帶雨林、海洋探索中心，我哋仲可以睇企鵝添，仲有海洋王國。唔知我哋今次可唔可以見到鯊魚咧？上次我哋喺京都水族館嗰時，鯊魚好似放咗假。今次我哋可唔可以見到佢咧？哇！好似時光隧道喎！哇，係水母啊！仲有 BB 水母添。小丑魚。仲有啲更大嘅水母，哇！呢隻水母嘅英文名叫 Purple Striped Jellyfish。噴一啲嘢食俾水母食，等佢長大。哇！有一條好大嘅八爪魚啊！唔知佢係咪喺度瞓覺咧？我哋而家就睇珊瑚啊！珊瑚係由好多唔同嘅軟體組成㗎。你哋可以攞呢啲頭套嚟打卡㗎，大家千祈唔好捉我整八爪魚丸或者墨魚意粉啊！我哋而家嚟到熱帶雨林嘅展區啊！熱帶雨林都有魚㗎，呢啲應該係金魚。原來係青蛙嚟㗎，係喎，呢度仲有一隻喎，佢嘅皮膚嘅顏色色，呢啲魚幾大隻？
條魚仲大個。呢條魚好大啊，仲大過我兩隻手伸出嚟嘅長度啊！飼養員應該餵佢哋生菜啊！我好少見過魚食菜喎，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呢？呢隻魚叫食人魚，佢嘅身形好細喎，係咪真係食到人㗎？食人魚具有強壯嘅下顎、鋒利嘅牙齒，同埋有群體狩獵嘅習性。呢條係電鰻，電鰻喺捕食或者被攻擊嘅時候都會產生電力，以防保護自己。你哋睇下呢條魚，唔知係咪想食嘢呢？呢條魚嘅花紋都幾靚嘅喎。點解呢啲魚係白色嘅呢？因為佢係白化咗。呢度係水獺，上咗岸喎。有第二隻出咗嚟喎。原來佢哋喺度儲碎冰、玩冰、消暑喎。唔知佢哋係咪食冰呢？呢隻係鱷魚龜，呢隻都係喎。哇，幾大隻！呢個就係我嘅手掌嘅比例。哇！呢啲係長臂蝦。呢隻魚係圓盤蝙蝠魚，後面發光嗰啲就係鏡月魚。我哋終於嚟到鯊魚館啦！哇，呢度有鯊魚模型啊！哇，唔知係咩品種嘅鯊魚啊？仲有魔鬼魚添。呢條幾快，唔知係咪 BB 鯊魚呢？哇！呢隻咩嚟㗎？我哋而家呢，仲可以睇魔鬼魚。佢哋會集體一堆匿埋喺草下面，海草下面。我哋又嚟到企鵝館啦，但佢識游水嘅喎，幾得意！我哋撳呢個掣就可以聽到企鵝嘅聲音。佢喺度拗痕喎。我哋可以攞呢啲嘢同企鵝玩。最尾我哋嚟到禮品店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動物嘅公仔。你睇完揀到自己中意嘅動物，你想嘅話都可以嚟禮品店買㗎。不過我就唔使啦。咁
我哋就行完個水族館啊，呢個水族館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海洋動物啊，我哋仲見到鯊魚添。今條片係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